碧咸旋风式集讲，维斯阿林伯话另一半准则啊！碧咸一前旋风式集讲三人，前晚出席活动嗰阵，同场嘅维斯阿就话会把握机会集邮啦。唔知佢最中意碧咸啲咩咧？其实我唔系好识足球噶嘛，唯一就系识碧咸咯。我系因为人哋系因为识足球而识碧咸噶，我系因为识咗碧咸而知道足球系咩。又未至于系 fans， 但系确实系有留意佢嘅动态咯。留意佢踢波嗰陣時啦，留意佢踢波啦，咁又留意下佢，係啊，最 sweet 係一個即係男人最吸引嘅地方就係咩咧？就係、是、工作同事業，事業同埋屋企都兼顧得好好嘛。咁啊，碧咸絕對係一個好好嘅典範，揾另一半嘅準則，又靚仔。